你睇下你揀邊個？我揀邊個？60歲要退休生活。啊，60歲先退休，我唔要。咁冇錢就要60歲退休，可能休都冇得退咯。咧已經超級無敵重啦，但我唔覺得我買過啲乜嘢咯。上台啦，跟住到達沖涼房，最令人意想不到，當我以為呢個係衣櫃嘅時候。打開佢，係一個洗手盤啊，好型啊！咁我哋嘅衣櫃喺邊啊？仲有雪櫃，將呢個空間用到盡一盡。哇，好大隻啊！係嘛，我幾中意啊！你中意啊嘛？你個都咁中意咁大隻。呢個呢個咁抵，喂，好抵啊！點拎啊？抱住佢翻去啦，好抵啊！喂，買啦！好平，哇，150蚊啫喎！買啦！越放越多啦，都未放晒。呢個只係我哋第一日係首爾嘅狀況，我哋仲有2日係首爾，到時執喼就會知道我哋買咗幾多嘢。我哋就叫呢2個食，一個炸醬麵，一個糖醋肉。我哋嚟睇櫻花啦！今日我哋嚟到蠶室渡口睇櫻花，咁依家咧就得幾棵櫻花開咗啫。我哋等陣咧會行到去湖邊度睇櫻花，啲圖咧係超級無敵靚嘅。依家啲櫻花，但係咧佢太少咧，好似禿咁嘅咯。係，佢一定係要開咗先會。而家超級無敵多人，因為呢度成條步行徑都係櫻花。出發去東大門，依家我哋嘅身上面淨係得一個喼㗎咋。我最後喺東大門嘅 Olive Young 終於揾到呢個 Number 4嘅食咯，我真係行咗超級無敵多間先揾到咯。多㗎 ！Oh my god！ 影低佢話買個頭盔翻去喎。然之後呢個咧係人哋賣籃球、賣波、賣頭盔。OK， 你戴個波喺個頭上面咯，稱住佢，然之後去揸車咯。OK。大購物完成，超級無敵攰而家，係要攰到唔可以再搭地鐵，係一定要。我哋去機場嗰日要着3件外套，身上面有50包面膜。咁靚咁大隻恐龍，先150蚊、160蚊買啊！攞住佢，抱住呢隻新嘅去買單，放低呢隻，冇諗有冇位，你壓縮咗我幫你裝。
你幫我擺，你幫我拎翻去。我幫你放喺我篋度，你壓縮咗佢就得啦，絕對得。我冇位都幫你塞。咁靚咁大隻，係買幾大隻？你望住佢。等陣行街一定係全場嘅焦點咯。呢個係到呢個。十分之狼狽，我哋終於嚟到首爾站啦！呢度係一個大袋啦，咁呢個係裝住隻公仔嘅。咁呢個篋呢，我覺得係已經超咗25kg 以上㗎啦。我哋今日最後一日住咗喺雲西站，呢間酒店呢都唔錯㗎，去機場呢就12分鐘就得啦，因為我哋聽朝係早機。我哋終於成功執晒篋啦，各成為23kg，呢個10kg，呢個係秘密，你個手提袋都係秘密 kg，不能公佈。